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離開怡保唔遠嘅路鎮，嚟到布仙食客家美食啊！好高興可以喺度食到咁多懷舊美食，濃濃嘅當地風味啊！希望大家唔好錯過呢個充滿特色同埋歷史痕跡嘅布仙。Let's go！我哋8點朝早就嚟到布仙嘅早市巴剎啦！哇，見到活雞啱啱到場啊！除咗新鮮蔬菜，呢度都有賣啲衫啊同埋日常用品㗎。大家有冇好中意行巴剎呢？哇！呢個咪咪嘅蜜瓜泰國田雞啊！哦，老人家嗰個燉湯都係最好啊！風濕啊，去風。呢個係豬腸粉啊！睇啲菜靚唔靚？仲有咁多豆腐，啲包粟，油炸鬼，揾到啲嘢食啊！嚟到巴剎，梗係要揾一啲當地嘅特色小食啦。3蚊，呢個係白糕係咪？啊，個擺壁畫上邊嗰隻阿婆買嘅，而家我接嚟買，嗰隻我媽嚟嘅，買70年咯，你嫁翻嚟呢度就買哦。而家你係第2代啊？嗯，大餅冇唔同噶，要放一邊。我諗都係美食嘅。啱未春啊？好。我未睇過係，睇過買翻嚟試下。係咯，呢度嘅醬又冇乜同嘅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呢度醬比較好食啦，唔該啊。呢度有個壁畫，呢個就係布仙最出名嘅地標壁畫啦。加粉冇啊，靚仔。你得咪咖喱啊？甜醬。咁樣夠冇？夠。芝麻冬嗰啲愛啊？係。哇！新年嘅熱粉牌，啱你用啊！啱，啱好。而家1年攞年，一日收翻都幾多？703蚊。係啊，最緊要壯健啫。而家新地用湯，食得做得瞓得。你未俾你我？哦，係啊。嚇咩啊？未俾錢啊！ 3蚊。唔該。八達咖啡。八達咖啡茶鋪。我哋本來想喺巴剎嘅小販中心度食個早餐嘅，可惜今日冇開，好彩揾到依間茶室啫，正。八達裏邊大概有5個賣各種美食嘅檔口。啊！呢個嗰邊茶鋪係長長嘅喎。鋪頭嘅中間呢係有天井嘅，有自然光又通風。你睇到？鋪頭嘅前邊呢就明顯裝修得別緻啲，俾人嘅感覺就係新式傳統嘅嗰邊店，坐落喺布仙大街一排百年老店屋當中，係最有新氣息鋪頭嘅代表作啊！你睇呢個係咩藝術品幾得意？跟住 coffee 嘅，但係好似個神主牌咁嘅樣，幾得意。嗰邊咩事啊？嚇，做咩咁改？唔知咧，我幾十都冇啲咁嘅體驗過呢啲咁嘅嘢，頭一次。係咯。自啲煙唔可以俾你走。佢知你中意熱辣辣嘅個 B 啊！香響怡保啊、砵星啊呢啲地方飲個 B 啊，係幾有滿足感嘅。你個 B 我咧可唔可以飲啊？哦，少甜啦，啱啱好，少少嘅苦嘅味，哎呀，正。古早味板麵，2位auntie uncle 嘅板麵幾多錢啊，7蚊。清清地唔錯嘅湯，呢度係冇肉碎嘅，肉丸、豬肉片。公魚仔、木耳、薯仔菜，呢個係冇肉碎係可以清熱。個板麵好食啊，滑滑，有多少口感，唔錯。呢個 OK，
豬肉滑咁樣嘅。豬肉滑定係魚滑咁樣啊？唔錯唔錯，佢啲料都好食。你公魚仔係瘦啲嘅，薄。公魚仔少少脆，幾好食。我哋以前嘅咧就係板面辣椒，哦，呢個係辣椒仔，呢個唔同佢唔係嗰種酸嘅板面辣椒。啲板面都幾粒辣，呢度都幾正宗乜咯，公魚仔咧，公魚仔冇罩腍嘅，嗯，湯都幾好味嚇，好清，有好多料啊，豬肉片有魚滑，又有肉丸，三樣一齊試咧。三樣一齊試啊，試得出味道咩？唔錯啊！啲豬肉片都好滑，唔會係叫片豬肉丸，啲湯就好甜，啱又有正宗嘅料，又有加料，唔錯唔錯，值得推薦。估到你話好食啊！呢個係甜醬嗰個辣椒醬，我哋擺去旁邊。佢都有加咗啲葱油同埋豉油、甜醬，都幾香嗰啲葱油都幾啲葱油係香。佢嘅白糕喎，好厚實啊，個口感。因為之前食過一啲啊，係好腍嘅。呢個厚實咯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好耐冇食呢啲白糕，我覺得呢個白糕幾好食喎，係咯，好食。好食啊！不過佢嘅甜醬咯，都係帶酸酸地嘅椒辣椒都醬，係酸酸地。因為佢啲葱油香，佢啲豉油啊油啲好香，同埋佢嘅白糕好有口感，好結實，但係唔係硬嗰種唔會。黐牙嗰啲啦，唔會黐口嗰啲啦。係咯係咯，有啲呢個好食。好食喎，簡單好食。咁白糕其實係咩啊？好似蘿蔔糕咁樣啊，定好似白糖糕咁啊？淨係米嗰個清咪咯，清冇侵咩嘢。即係好似叉龜格嗰啲。啊，係啦，龜格嗰啲咪炒白糕咯，呢啲冇炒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攞去炒到入邊龜格啊！呀，你睇有青瓜嘅，係咯，青瓜哇，特別啲咯，醬品係整嗰陣咧係加開爐出嚟啊，但係佢唔係碌嗰啲人碌好咗嘅，因為我哋去便拎食醬粉，嗰醬粉都碌好咗嘅，然後人哋要咁樣整咧，係仲要開翻片開出嚟。係啦，有啲係圓噶嘛，粒一粒咁樣切俾你，佢有兩種噶嘛，一隻一塊一塊，揼咁咯，一啲係碌一碌咁樣噶嘛，我覺得啲佢俾個醬好少咯。係咯，定係太耐咗，索太勁咯，仲酸味味咯，滑滑地。 OK 啊，啲豬油粉都唔錯啦。豬油粉係有少黐嘅口感，我唔知係咪放耐咗啊，即係比較黐啲。有芝麻香啦，好香。咁啲黃瓜咧，醃㗎，黃瓜酸，醃黃瓜嚟㗎。哦，所以因為有啲地方佢哋中意放哇醃辣椒。即係幾酸下喎，即係食落去酸酸地啦，食咗之後就好酸。好酸咪好咯。你咪兩個好酸咯。我係嫌啲醬少嘅。有啲人咧，佢中意係放青辣椒，啲醃嘅青辣椒，所以呢個唔係醃青辣椒，佢係醃青瓜。有青辣椒，都有。我都有啊。啊，有青辣椒，有醃黃瓜酸。其實呢個豬油粉嘅口感係幾特別下嘅，比較黐啲，比較綿密啲嘅一種口感，佢唔係嗰啲好彈口嘅口感。豬油粉係唔需要彈口嘅噃。因為有啲豬油粉係厚啲啊，所以有彈性啲嘅。呢個係薄啲、綿啲嘅。我要求佢唔黐硬、唔黐口就好噶啦。咁呢個有冇黐口啊？冇呢個好。黐黐地而不黐口。布仙大街兩邊都係百年嘅二戰前雙層店屋，有經典嘅五腳雞、木製百葉窗同埋雙號招牌，俾人一種時光倒流嘅感覺啊！間中仲有壁畫嘅點綴。
呢間睇唔到招牌嘅鋪頭呢，就係仁和茶室。呢度隱藏住布仙名氣最大嘅美食，承載咗2代人嘅手藝。秀珍咖喱生蝦麵有超過50年歷史㗎啦。聽聞呢度嘅客家用料都唔錯，仲有咖喱豬皮添。呢度用嘅蝦係新鮮嘅海產花蝦。中唔中意蝦麵啊？呢個可以揀黃麵或者雲吞麵，我哋揀嚟雲吞麵。咖喱蝦麵11蚊。呢個真係咖喱嚟嘅。佢有淋咖喱汁啦。差唔多係乾咖喱之類啦。家人婆冇食過呢啲咁嘅款，呢度個 special 嘅款咧咁。有個沙蝦。爽口嘅麵，淡淡咖喱香。嗰個咖喱佢冇好辣，係香多過辣。呢係乾咖喱生蝦麵啦，係。即係啲甜麵都幾爽滑。咁係個咖喱汁咧好食喎。個汁其實唔錯嘅，原來喺咖喱係香多過辣。係咯。所以你食呢碗嘢啊，如果冇人同你講係咖喱汁，你可能唔覺你係咖喱嘅。你個咖喱又唔會辣咯 ，OK 啦，唔會話好多粉嗰只啦，清香。你媽嘅 standard 咧就係咖喱咧，就唔好有咖喱粉。係咧，因為太重嘅話，有澀味咯，太重，唔偷唔搶唔夾。哦，我哋食蝦。嗯，有隻蝦甜甜嘅咧。哇！可以搣晒啲蝦過嚟。嗯。呢啲咧就唔好食你個蝦頭，有澀味。啲肉就啱啱好滑，好爽滑。蝦肉新鮮爽口。滿唔滿意啊？滿意嚟講個蝦肉咧啱熟，啱熟就好滑，好爽滑，有鮮味。我哋離開咗布仙大街，前往喜洲新村啊！聽講呢度有個歷史悠久嘅新村住家式美食，古早味嘅南乳炸肉啊，價錢親民，份量足。啊，仲有個炸肉啊！好。老細，你哋呢度都冇招牌㗎嗬？你冇放招牌啊？點樣認住你個檔口啊？之前人哋放心仔炸肉粉咯。嚟緊嗰個乾撈。啊，撈起，恭喜發財啊！身體健康，壽比南山啊！日日瞓得着啊！日日發財，有財。日日瞓得着，日日發財。你咧就係諗住發財啦，所以瞓唔着啊！發咗財咪瞓得着咯。依家我哋揀咗奶粉，我食個頭啖湯先。啊，呢個湯好味。佢有俾好多芽菜啊！你唔擠啲芽菜就顯唔到呢度嘅風格咯。OK，爽口嘅奶粉，我湯都 OK 喎，我湯。係咯，我媽話好飲啊！你試炸肉，試咗啊？有肥加肉，炸肉都幾香，脆。香脆爽口，佢嘅拍你揀得好，皮瘦參半。係咯。呢係三層肉啊，肥嘅有皮啊，個皮好脆。好食啊！呢個炸肉好食，但係呢個又唔同嘅，即係淨係瘦嘅冇咁好食啊。呢個另外一 part。有呢邊係似燒肉，我呢個就冇咁好食。有呢啲三層肉嘅好食。因為你似燒肉嗰邊咧，好似冇醃到，又冇嗰脆脆嘅皮，真係爭啲。但係另外一邊咧，喺呢邊啊炸肉呢邊又好食，又醃到又黏。後味香脆滑。試下其他啲羊料。呢個炸料又冇好脆啊，
沙葛都有啲香料味，香滑滑咁咯。係啊，其實冇乜似沙葛，有冇食過沙葛？呢個香料好香下。即係佢主要唔係沙葛，佢侵咗好多嘢啦，係啊，係咯，仲有啲甜甜地。好似有啲雞仔餅嗰啲味啊，香粉啊、定亞嗰啲味啊嘛。試下嗰個辣椒，辣點椒點點，我試咗， 10啦。我唔中意。哇！呢個係咩表情？個辣椒醬係專攻辣 ，one dimensional 攻辣嗰只。唔 OK 啦，你中意食辣嘅，可能你會好中意啦。佢冇加料啊，定係辣椒同油啫。嗯。我覺得佢豆腐幾爽滑哦，佢嘅魚又係幾爽滑，一食落去啊，好食喎！普通啊，你隻古早嚟咧，好食都好食喎，喺豆腐啊有豆腐味啦。係喎，但係好食啊！總共13個二啊，炸肉粉就6.8，佢個叫6扣二。喺布仙嘅檳榔園，有當地人心中最地道嘅家鄉味——容姐刀馬切。咁嗰度入都得嘅。你諗住我真係捐落去啊！刀馬切就係客家人對板麵嘅獨特稱呼。呢度嘅麵係手工製作㗎，口感好特別。啊，我一個乾撈板麵啊！我自己夾啊！好勁嘅個 B 鋪啊！好熱啊！佢個杯都係熱嘅，用滾水淥過去。你睇泡都好似幾香下。咁好似飲啤酒咁啊，黑啤啊。係喎，冇太濃嘅嗰邊味啊。不過係真係幾香，幾香滑。不過感覺上係好似奶味重過嗰邊。不過佢係唔錯喎，真係熱辣辣咁樣。好夠辣，熱，好夠熱辣辣。誒，個別屙咧？ OK，有啲嗰邊味啊，都唔錯啦，啱啱夠甜，啲豬仔苦味啱我。呢個刀麻切，有啲叉燒嗰啲蒜味，即係自己揀嘅。我揀咗叉燒，跟住揀咗幾件料。呢個刀麻切板麵，好厚實啊！睇樣。好厚實嘅口感啊！個板麵個口感係幾唔錯啊！個麵嘅口感我中意啊！個醬汁我又覺得佢鹹咗少少，係咯，調味再鹹翻少少，我會好食啲。味道都 OK 嘅，係啲啱味。我就重口味啲嘅，啲叉燒就硬啲，普通嘅叉燒。呢個係咩啊？矮瓜。矮瓜油。湯咧就好似個重味啲，你擠嗰啲料落去咧就夠味咯，襯配得到嘅咯。你個湯唔係俾你飲啊，好似汁咁咯。係飲咧就太過重味咗。咁個油料好食冇啊 ？OK 啦，個魚又唔夠滑。吊片卷。好食。鹹咗少少，不過佢有吊片香味。呢個係魚丸，我覺得幾爽啊！佢有魚味，呢個就滑啲，唔錯下佢嘅養料都。最特別就係佢嘅麵啦，佢嘅麵好有咬勁咁咯，你食嚼咗落去，你都要嚼得幾厚先嚼得晒，其實幾好食。個湯汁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溝埋個麵食落去係幾開胃。佢嘅叉燒啊，有一部分啊
佢嘅邊啊，即係燒得燶啲嘅喎，即係你食咗之後係啊，你食到個燶味。佢話特別燶嘅喎。係焦香味，唔係燶味。燶味就係苦嘅。如果燒嘅咧，就嗰個叫做嗰啲叉燒頭。你煎嘅咧，你個成塊嗰個變咗邊爛。呢唔係 glaze 嘅蜜汁，呢個係冇糖漿㗎嘛。係燒嘅，佢係攞鑊嚟煎嘅，你知冇？燒嘅最主要咧係嗰啲糖啊，成間滴汁滴咗個底嗰度，嗰個叉燒頭咧就係精華。燶㗎。呢啲係成塊邊爛都係咧，應該係煎嘅叉燒，唔係燒嘅叉燒。用鑊煎㗎，而家叉燒唔係一定要燒肉㗎。其實啲羊豆腐都好食啊，鬆鬆滑滑，就整體落去食落去你就覺得好食啦，就會好開胃啊！你會想食晒氣啊！頭先嘅麵總共15溝7，一碗麵兩杯個 B。 4件料加叉燒。布仙壁畫下通常都有賣客家茶果同埋Nyonya Kueh嘅檔口。我哋早上嚟嘅時候茶果檔冇開，中午12點我哋倒翻轉頭就開咗啦，好開心啊！聽講布仙嘅糕點都幾出名㗎，每日都有唔同嘅糕點檔啊。今日開檔嘅呢，就係唐人社糕點啦。好似好多嘢想食咁啊！係咯，啲缽仔糕，你豆紅豆啊，定係青色嘅紅豆啊。菜飯？哎呦，太多嘢咗啦。依個笨蛋還有紅豆要放嘢嘛？有啊，你就揀多樣嘢。呢個番薯蛋芋頭糕嚟㗎，呢個。係呢度都仲有好多炸嘅喎。你最多人食邊一樣啊？泰國人咯。你哋全部自己做㗎？係哇！嗰日每日要好早起身先做到咁多款。 4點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沙公米，呢個咧？呢個胡角，呢個胡演，呢個煎木薯。我一個胡角啊！我諗住今日冇開嘅，有日日都有啊！固定咗啊，輪流休息啊，我哋。Nyonya Kueh木薯糕，呢個唔知咩龜，呢個係缽仔糕。哦，呢個木薯糕鹹嘅話，試下木薯糕先。好硬。係咯。啊，哦，真木薯嚟嘅喺入邊。係一成嚿木薯嚟㗎。佢真係有嗰種木薯喺入邊，跟住出邊嗰層咧，黐黐地，有少少帶鹹，幾特別下。同我哋平時開嗰木薯糕係唔同嘅嘢嚟嘅咯。直頭係木薯嚟嘅咯。有帶甜有帶鹹，薯糕有軟有硬，有鹹有甜。呢個係沙谷米糕啊。紅色嘅呢個有椰絲嘅。唔知我食到椰絲嘅味道啊！個睇出嚟煙韌韌，其實幾好食下㗎。佢唔好甜嘅喎，我食唔出係咩味道啦，真係。不過佢椰絲好香。知。簡單。佢顏色好靚。應該都係笨登。可能真係粉燈沙谷米粿，不過係幾好食㗎。我幾中意啊，其實。呢個咧，呢個係缽仔糕啊！缽仔糕係咩味㗎？紅豆，佢上邊咧都有放啲椰絲。椰絲俾你。有紅豆嘅味，呢個我中意。唔會甜，有紅豆嘅香味嘅，紅豆沙嗰種嘅口感。係咯，呢個缽仔糕好食。哇！呢條肥貓。肥貓。係隻喵啊你！係啊，佢開始嚟人。你知唔知啲貓成日行過唔吉仔仔咁樣係啦，嗨你？咗你先走啊！哇，佢跟呢個背景幾靚。東方茶室係布仙嘅老字號，呢度最出名嘅呢就係手工包啦。1962年開始已經傳到第3代咗㗎啦。聽講呢度嘅其他美食都唔錯。手工包。你要咩包？炆豬肉包、南乳包、叉燒包，定係你想齋嘅？一定要嗌炆豬肉包啦，係嘛？
叉燒包、菜包最受歡迎。我最唔中意菜包啦，我要叉燒包、想炆豬肉包、叉燒包同菜包。菜包啊，有南乳包喎。哎呀，點算啊？咁多包，仲有咖喱雞包添喎。嗯，哎呦，咁多嘢點搞？冇啦冇啦，4粒好盡。炆豬肉、南乳，哦，咁南乳叉燒同菜包，咁我個咖喱雞包。最多個咖喱雞包啊！跟住咧，佢有送兩粒咪咪仔豆沙俾我哋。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？喂，南乳包，哦，兩嚿肉，兩嚿大肉，一個炆豬肉包冇咗，你試下呢個。我平時我中意食生肉包，幾香個南乳豬肉味啊！佢炆到好入味啊，其實嗰個豬肉好入味啊。我而家都聞到。係咯，好入味，好好食啊！不過係重味啲咯，你覺得點啊？呢個重味啲咯，我中意食生肉包嘅，清甜，個肉好碌一忽啦，好。做咩我成日都食到啲結結地？我都話呢條脷壞嘅。係你先之前話估到你啊，咩結咗少少。你估早嚟啊？用咗50年係咁樣嘅。唔知50年啦，好耐啦，已經個味覺都變咗啦。呢個係菜包，頭先試咗呢個菜包啊，呢個係沙葛啊，我覺得佢好香啊，好香，跟住好爽啊，嗰個沙葛味好食啊，佢調味嗰啲啱好啊，個包都有甜甜地嘅味。咩事啊？我唔中意食菜包。呢個衰樣出晒嚟啊！呢個菜包啊，係佢哋呢度好受歡迎嘅包嚟㗎。喺布仙小鎮嘅隔離就係甲板古鎮啦。呢個係咩地方啊？葉四大院，想當年孫中山都有嚟住過㗎。1870年嘅甲板比怡保更加輝煌啊！如今嘅甲板繁華不再，遺留落嚟嘅就係滄桑嘅美感啦。近年來有心人積極發展甲板嘅旅遊，體驗非常之獨特。3年前我哋嚟到甲板已經覺得非常之驚喜，3年後帶媽媽重遊，我哋覺得甲板好似做得更加好咗。我哋都從余曾先生，佢又好熱心咁帶我哋行咗一轉。下次有機會，我哋再分享喺甲板嘅新發現。依間882咖啡廳之前我哋都有嚟過，呢度早餐同埋午餐比較熱鬧，麵食啊、咖喱麵同埋洋料都好受歡迎。Coffee Pink Special 4溝3一杯。玫瑰。玫瑰玫瑰，我愛你。玫瑰玫瑰。你就唔識下一句咗係咪？我想你。春夏開在臉頭上，玫瑰玫瑰我愛你。呢個玫瑰啊，玫瑰本身都係 coffee 嚟嘅，coffee 冰，其實佢嘅 coffee 啊都已經好夠味，唔單止有顏值，仲有實力。coffee 哦，玫瑰。金金地，結苦金啊！涼記炒粉，開市未啊？開，或者最多人嗌係咩啊？麵啊！哦，麵，仲有乾炒馬拉麵啊，即係晚黑咪goreng都有啊。2點17溝。滑滑月光河。一撈咗蛋之後啊，感覺到係滑啲嘅。
唔差，香滑夠味。好滑啊，其實。我頭一次食乾河，我覺得咪食香炒粉，同小炒粉一樣咩？香炒粉加隻蛋。佢哋幾香幾滑，係咪好似冇咁有鑊氣？呢個我覺得佢嘅味道方面有少少單一啲啦。冇話好出色啊，不過好食啦。係啊，所以你咧，你係因為你唔中意食炒粉啊？我通常我中意食啲炒粉，呢個好似好黏啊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咁，因為尤其是加咗蛋啊，我哋講滑咯，你又講黐咯。呢個樣就吸引。死我食啊！因為好多豬油渣。豬油渣好香，不過覺得係鹹咗啲啊，爭咗啲黃雞味。而家你冇包菜，都係用包菜就好食。即係我媽嘅福建麵咧，其中一個醒燈就係要有包菜。係啊係啊，仲有菜心啊，菜心唔開就睇包菜啊。爭緊啲上湯味啊！最緊要係冇咗後耳味咯。冇咗後耳味嗰啲，你咪已經60年揾唔到咗噶啦嘛。失傳啲嘢就唔好再要求人哋有啦。你就係講近60年嘅。咁你中唔中意個福建麵啊？味道唔錯啦，不過真係鹹咗啲。不過鹹咗啲，唔知係咪失手？豬油渣好食，脆脆地。不過呢兩碟嘢感覺上，如果我住喺附近嘅話，我係會嚟食㗎啦。呢啲佢係幾香嘅，加埋個豬油渣，咁其實真係會正好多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報鮮美食團啊！後會有期。知唔知道點樣將個包變靚仔咧？你又想搣包皮啊？你睇啊！做咩有滑滑嘅包皮唔食，搣到佢剩翻個粗粗嘅一面啊？你搣開咗佢滑滑光鮮嗰一面，就呈現佢嘅最原始、最靚仔嘅一面。但係滑滑嗰個皮都好食噶喎。嗱，我搣咗俾你食啊！要搣咗出嚟就唔好食咗。好食㗎，你問我媽點解中意搣包皮咧？你教我起㗎？嗰啲包皮就係你發個包嗰陣時，嗰擠嗰度烏蠅啊乜嘢咁樣曱甴啊到嚟，所以係好邋遢嘅，所以你搣咗佢。你仲有一啲咧，如果係你冇話擺開嚟咁樣發嘅咧，就可以食嘅個包皮。以前傳統嘅咧，佢就要搣咗個包皮去嘅。如果新式嘅，你冇話咁樣攤開嚟啊，咁你有嘢嚟冚住佢啊，咁嚟發咧，咁個包皮就可以食嘅。咁啊睇你中唔中意食嘅包皮啦。你話咪你中意佢呢款靚仔樣啦。